見到呢個德寶蛋，咁大粒蛋，哇！呢隻耳仔啊，好長。我哋要幾多隻？有12隻，我哋要雙黃，我諗住要4隻都夠啦。我哋要4隻啊嘛，蛋黃，哎呀，盒最大隻嗰個有一粒，呢個睇落都係單嘅。好，好，鹽禁賭博。好，鹽禁賭博。賭博都要賭錢落去。The next day，第7隻出嚟咯，唔使買。